Hello，大家好，我係 K 風啊。咁最近咧有同學問我 3D 嗰一課，咁佢問點樣揾兩塊面之間嘅交角。嗱，咁其實咧兩塊面之間嘅交角咧揾有兩個步驟。第一個步驟係揾呢兩塊面之間嘅 common edge，大家都有嗰條邊連接住兩塊面嗰條邊。然之後咧喺兩塊面各自畫一條垂直線，咁嗰兩條垂直線之間嘅角就會係兩塊面之間嘅角啦。係咪好抽象咧？嗱，咁我畫咗個圖俾同學睇啦，呢度有個斜台，三角嘅斜台啦，成日都用噶啦。嗱，咁我想揾呢塊斜面同埋後邊呢一塊棟喺度呢一塊，即係 AFEC 同埋塊斜面之間嘅交角。咁點揾呢？第一件事揾條 common edge 連接住兩塊面之間嗰條邊喎，咁即係 CE 啦。咁我 highlight 佢先，紅色線。咁然之後，各自喺每一塊面度畫一條同紅色線之間垂直嘅線 ，OK？ 紅色線，咁好明顯呢啲咧係垂直 CE 㗎，咁我 highlight 佢咯 ，OK？ 因為係長方形嚟㗎嘛，所以一定垂直㗎。好，咁到後邊呢一塊咯，好明顯 EF 咧又係垂直，意思又係長方形嚟喎 EF。嗱，咁 highlight 完啦，咁所以咧呢塊斜面同後邊企喺度呢一塊咧嘅角就係兩條藍色線，即係垂直線之間嘅交角，即係 DEF 啦。D 即係呢一隻角啦，見唔見到？嗱，咁再舉多個例啊，再舉多個例，我想揾呢塊斜面同個底之間嘅交角。斜面同個底，咁首先揾 common edge 啊嘛，common edge 梗係 DB 啦，連接咗佢，咁我哋 highlight 咗先啦，紅色線，然後各自喺塊面度畫一條垂直於紅色嘅線啦，咁依啲好明顯係垂直㗎，因為長方形嚟㗎，咁我 high 低依啲啦，咁個底啦 FD 都垂直於紅色嘅，因為又係長方形嚟㗎 FD， 俾你睇下咯，長方形嚟啊，見唔見到？咁所以 FD 咧係垂直於紅色呢個直角嚟㗎。咁搞掂㗎咯喎，兩條藍色線，兩條垂直線之間嘅角咧，就係呢兩塊面之間嘅交角啦，即係 EDF 啦 ，EDF 得唔得呢隻角 ？OK， 嗱咁舉多個例啊，成日都問嘅 tetrahedron 第二樣。咁第一個，我想揾呢塊斜面 DAB 同個底之間嘅角，咁點揾咧？第一件事揾 common edge 係咪？斜面同個底連接住係 AB，咁我哋 highlight AB 啦。然之後咧，我哋要喺塊斜面度畫一條垂直於 AB 嘅線啊嘛 ，OK， 即係 DG 啦，垂直於 AB，DG， 咁呢個 DGA 係直角嚟嘅，直角嚟嘅。咁喺塊底嗰度又畫一條咯，垂直於 AB 嘅，咁好明顯就係呢一條啦，CG 啦。咁我哋畫完㗎啦喎，畫咗兩條垂直於紅色嘅線啦，咁所以之間隻角就係兩條藍色線啦，即係呢隻角啦，DGC 啦。DGC 見唔見到 DGC 呢間隻角啦？好，再舉多個例啦喎。如果仲未明嘅話，舉多個例先。好，我想揾側邊呢兩塊面 DAB 同埋 DBC 之間呢兩塊面之間嘅角，咁點做啊？呢兩塊面係 DB 連接住嘅，咁我哋 highlight 咗 DB 先啦，紅色線。然之後各自畫一條垂直於紅色嘅線，先睇呢塊三角形先。EA 係垂直於 DB 嘅，咁我 highlight 咗 EA 先。嗱，我俾埋喺隻角啦，AEB 呢個咧係垂直嘅90度嚟，見唔見到？90度嚟嘅。好，咁然之後咯，喺另一塊面啦，又畫一條垂直線咯，好明顯就係 CE 啦。咁我又 highlight 咗啦，又俾你睇啦，DEC 係直角嚟嘅，咁我 show 俾你睇啦，DEC 見到又係直角嚟嘅。嗱，咁所以咧側邊呢兩塊面之間嘅角會係邊隻咧？就係呢兩條藍色線之間嘅角，即係 AEC 啦。AEC， 咁我哋喺後邊就會見到啦，見唔見到？就係 AEC 呢隻角啦。OK，得唔得？呢兩塊面之間嘅角 AEC 啦。嗱，咁我哋再舉得最後一個例子啦。成日公開試都係最多人唔識嘅，就係玩摺紙。嗱，而家呢個咧係平面圖嚟嘅，一張三角形嘅紙，有條垂直線啦 ，FC 係垂直於 AB 嘅。咁我而家想將 AFC 沿住 FC 呢條線摺高佢，摺高佢。咁我哋變咗個立體先咯喎。嗱，而家我摺高佢啦，將呢個三角形摺起佢，摺起佢咧就變咗咁樣啦。OK， 變咗咁樣啦。咁呢一點咧，其實係 A 點嚟㗎。咁我 plot 翻個 A 點俾你睇先。
依個 A 點飛咗去呢度啦，見唔見到？接咗上嚟啦。咁接咗上嚟呢一塊同原本呢塊底之間嘅交角係邊一個咧？咁第一件事我哋梗係要揾 common edge 啦，接起咗同塊底之間嘅 common edge 梗係 FC 啦。咁我哋先 highlight 咗 FC 先啦，紅色。然之後各自喺紅色線嗰度畫一條垂直於紅色嘅線啦。咁我哋變翻做平面圖先。好明顯 FB 咧係垂直於 FC，因為係直角嚟噶嘛 FB。咁我 highlight FB 啦，藍色線。咁然之後啦，你會問：咦，咁升起咗嗰塊同紅色線點垂直啊？邊條線垂直啊？好簡單嘅啫。其實原本係呢條嚟噶嘛，原本 AF 係呢一條嚟嘅。OK， 原本係呢條藍色咪同呢條紅色垂直咯。咁接起咗都一樣垂直㗎，個形狀冇改變過喎。所以 A 派 F 咧都係垂直於紅色嘅。咁所以而家呢兩條藍色線之間嘅角就會係升起咗同埋塊底之間嘅交角咯。咁即係 A 派 F 同埋 B 啦，同埋 highlight 翻俾你睇咯。即係呢一隻角啦，見唔見到？呢一隻角就係呢兩塊面之間嘅交角啦。嗱，重複一次，想揾面交角咧，第一件事揾 common edge， 然之後各自畫一條垂直線。嗰兩條垂直線之間咧，即係藍色線之間咧，就會係兩塊面之間嘅交角嚟啦。嗱，希望呢段片咧可以幫到你明白點樣揾 angle between two planes。咁如果你有問題咧，就可以隨寫 Facebook 問我嘅，我會盡快答你。多謝你收睇，拜拜。